你哋細個係咪咁樣？琴晚啱啱去飲完酒，飲完啤酒，食完宵夜，咁樣就再過嚟飲早茶嘅。下一次我哋而家要翻去香港西九龍咁先算啦嚇。常平火車站坐火車高鐵啊，咁咧喺香港出發去常平，咁咧53分鐘咁就到嘅。咪132。知啦，調翻轉頭啦，我哋喺香港翻到嚟啊，哇！就係嚟到西湖一出嚟已經係望到咁樣樣噶啦，係咪好心曠神怡啊？前邊叔叔阿姨仲喺度跳緊交誼舞添，幾寫意啊嚇！如果你好有精力嘅，同你嘅老伴回憶一下童年嘅年輕時候嘅快樂，喺度划艇仔又得，不過咧有啲曬啊，小心。而家咧已經11點啦，嗰邊咧好多宵夜大排檔。香到非常，所以咧住呢個酒店咧一定要小心啊！因為我忍得好辛苦啊，不過諗住聽朝起身都係去食噶啦，所以算啦，忍一忍。唉，朝頭早5點49分，佢哋啲宵夜仲喺度食緊喎，幾誇張啊！睇嚟好好食啊！同埋仲有正下方呢度都有一檔，哇！至於對面呢檔咧，老細咧就收咗檔。琴晚咧嗰啲客人食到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咪又嚟到朝頭早啦！哇，而家早啊，6點16分。咁咧講下琴晚住嗰個酒店先啦嚇。我必須再次強調，我並唔係一個要好安靜瞓覺嘅人嚟嘅。我其實喺我影片曾經多次都講過㗎啦嚇。因為咧，我從10歲開始搬嚟，我而家住呢度咧，其實就喺條火車路隔離嘅。有時候太安靜咧，我係冇安全感㗎。我係要有啲聲我先瞓得着㗎。我琴晚瞓得好好，必須要講清楚。咁點解會瞓得好咧？其實就係因為再之前一日我係好早起身嘅。咁咧，我琴晚一打落床就瞓得着啦，根本10分鐘都唔需要。大概去到4、5點鐘醒咗，咁點解醒咗？其實平時我都係咁長嘅時間醒嘅。琴晚我一路聽住呢班年輕人喺度3個3、6個6咁樣嗌咗1萬嘅，係啊，即係醒咗之後啊，我講。咪咧，其實都幾開心嘅嚇，你後生仔，哇玩得幾開心，哎呦！呢幾位靚女又係啊，其實已經係散咗場一枱㗎啦。據我所知，我知得到嘅就係後生真係好啊！面咧就早餐檔開門喎，邊咧佢哋就仲喺度宵夜中喎，係咪好開心咧？嗱，咁講清楚先啦嚇，我係有啲咁嘅癖好㗎咋嚇。如果各位觀眾係真係好怕嘈嘅，一啲都唔得嘅，千祈唔好揀呢度嚇。你係會好困擾嘅，即係我都知啊。咁同埋咧嗱，我唔怕嘈啊瞓覺，但係咧我係好怕味道好濃嘅。最開始嘅時候咧，佢咪有燒烤嘅，嗰陣肚餓聞啦就開心啫。好在我瞓覺嘅時候咧，就關咗啲窗，因為其實我怕蚊啊，我唔係知道佢哋會嗰啲燒烤味。去到啱啱就係喺3分鐘之前咧，我落坐 lift 落嚟，哇！連喺嗰個酒店嗰個走廊咧，都聞到好濃嗰啲燒烤味啊！咁我其實唔係幾中意嗰種味道㗎嚇，非常好彩。知道我頻道嘅觀眾咧，好多都唔會咁樣喜歡咁樣玩嘅，點會咧？都係家庭客居多。但係咧除非你好抗拒咯，睇到啲後生咁樣啊，又有車嚟接佢走啦。大佬，依家6點19分啊，係睇下啲後生係點樣玩嘅，以前你係點樣玩嘅？我相信大家都試過嘅，幾開心嘅嚇。至於呢邊咧就係合江樓啦。係咪好近咧？我會行路去飲茶嘅。個酒店啊，之前都講過啦。首先咧講清楚先嚇，130蚊咁嘅價錢咧，你係唔好太多怨言。最大嘅優勢得天獨厚就係佢地理位置啦。咁如果講到有唔好嘅地方，大家如果係唔中意嘅話咧，就係佢可能會太嘈咯。然之後佢嘅冷氣咧，就唔算話凍到好似雪櫃嗰種嘅，我曾經嘗試開到26度，
咁瞓覺之前開26度好正常啫，覺得唔算太涼。咁啊後尾咧就校到22度，就可以啦。佢唔係嗰種哇勁啊，好凍啊，好涼爽，就唔係嗰種嘅。咁但係絕對唔係熱。第二有少少微熱啊嚇，不過作為夏天其實就冇乜所謂嘅。咁咧佢沖涼水咧會有忽冷忽熱嚇，咁啊可能應該同隔離房共用一個儲水式嗰種熱水器啦。然之後張床其實我都冇問題，我係好中意嗰種咧，佢唔係話落地嗰種牀嚟嘅，佢係有4隻腳嗰種嘅。咁因為你可以睇到床底有冇垃圾，其實有時候咧我哋住酒店咧比較平價，包括上一次住嗰間都係啊。我係唔係好中意嗰種落地嘅床，即係你睇唔到個床下底有啲咩啦，你唔知道佢嘅幾污糟㗎。係啊，咁其實係好驚㗎嚇。呢度冇，咁但係換嚟咧就係張床可能會薄削啲咯，喐嘅時候會有聲咯。咁啊，我都係唔介意啊。如果大家介意呢啲缺點嘅話咧，咁就謹慎要選擇啦。但係都係嗰句130蚊嚇，我啊再平多5蚊，咁啊因為有積分。哇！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今日大霧啊？哎呦！講下今日嘅行程啦。咁我而家咧就去飲早茶。咁呢個叫晉榮嘅茶樓咧，就同我哋以往嗰啲剔子仔食點心就唔同嘅，就係嗰種現場你攞已經蒸好嗰啲一碟碟嗰啲。咁上一次我同老婆嚟惠州咧已經食過一次嘅啦，念念不忘，而且性價比極高。咁同埋咧亦都係當地人早餐美食嚟嘅。咁啊去到先講。第二，我咧就應該會再過去城軌站睇下。其實咧喺我嗰度住嗰度咧去城軌站咧10分鐘都唔使嚇，步行講緊嘅係。咁啊亦都帶大家過去睇下城軌站係點，因為開咗城軌站之後咧，呢度嘅旅遊業咧喺原來已經係好好基礎上咧再進一步嘅。咁第三咧，我就要去買餸。阿夫人咧就已經講啦，佢話最初我過嚟嘅時候，因為佢冇辦法跟到過嚟，佢湊咗女啊。咁咧佢就再唔買餸，冇飯食喎屋企。係啊，咁佢就要求我今晚一定要買啲餸翻去。咁佢話要買啲鹹雞喎，咁到時再算啦。其實我唔中意食鹹雞。咁啊再嚟仲有一個咧，如果我要睇情況啊，有機會嘅話，我想睇下樓價。咁我知道惠州呢個樓價咧，其實都唔平㗎嚇。咁我哋而家就先去感受下當地人嘅生活先。呢度啦，咁啊呢度咧就係我之前所講嘅飲早茶嘅地方。咁啊再次強調下，我成日記住人哋啲名㗎嚇，咁其實都好正常，我唔係喺度大榮晉早茶冇錯啦，係喺個小學隔離㗎，中學定小學嘅中學隔離嘅，咁咧惠州第2中學，咁所以咧好多家長啊，朝頭早咧送小朋友返學嘅時候咧，就會順便咁啊帶佢嚟食個早餐。其實以前小時候我哋就係咁噶啦，尤其我老婆先至係啊，佢成日講啊，阿外父大人咧喺我老婆後生唔係後生啊，小時候咧係好忙噶，咁咧佢哋揸住部電單車嗰陣仲可以揸隻摩托咧，就送我老婆去食個早餐咧，類似就係呢種形式噶啦。咁啊食完早餐啊，外父大人就送我老婆去返學，然之後咧就佢啊開工咁嘅，咁咧就係重溫呢一種感覺㗎啦。咁佢哋嘅點心咧係你可以現場攞啦，又或者係等佢送上嚟都得嘅。咁因為我嚟得夠早，所以咧其實冇乜人咯，啊，仲係舊添。
我又揾到我嘅嘢食啦。咁咧呢啲就肯定唔會千篇一律㗎啦，因為咧有啲我想食嘅咧都係冇嘅。嗱，有幾樣嘢咧係必食㗎，蒸排骨呢度係好好食嘅。第二個係糯米飯，可惜未做好，米都未浸啊，咁咪遺憾啲啦。同埋仲有一個應該叫黃金糕，都係唔錯，不過咧我就淨係要得到蒸排骨啦嚇。我先試下排骨先。咁佢係呢一種嘅，梗係有醃過㗎啦，有少少辣椒嗰啲辣椒圈咧，咁樣一齊蒸嘅，全部都係肉嚟嘅。佢哋呢度咧，其實已經變成網紅店啦。上一次我嚟嘅時候咧，嗰陣就係疫情啦，已經係好火爆啦，所以我今日嚟得特別早。咁咧又係有少少似咩？似我哋廣州啊西華路嗰種咧，既有當地人嘅生活。但係咧又有遊客嗰種小店嚟嘅，咁同埋咧老闆娘咧係好客氣嘅，佢唔會話嫌你煩啊嗰種，而且講嘢特別溫柔。肉咧肯定係醃過㗎啦，你唔醃過咬唔到嘅。但係咧食起身咧都食唔到好濃醃料嗰種味道，有少少蒜蓉但不多，同埋有少少辣椒咯。啖啖肉，然之後咧仲有狗狗喺度等食嗱，大家睇下係咪有好多後生仔咧一早過嚟食啊？佢哋未必係本地人嚟嘅，一早要佢起身好難嘅喎，或者琴晚已經玩到依家先散場，已經話唔定啊！你哋細個係咪咁嘅？琴晚啱啱去飲完酒、飲完啤酒、食完宵夜，咁樣就再過嚟飲早茶嘅啦。都就係一個咁樣嘅城市嚟，既有新派嘅，而且咧我喺呢一區咧已經唔算新派嘅。喺另外嗰邊咧就更多嗰啲類似咩咖啡店啊，好優雅嗰種，唔知個老細點賺錢嗰啲咧，又或者咧好似呢啲咁融合莫咗老一輩生活嘅小店啦。呢個牛肉丸咧同我哋平時食到嗰啲完全唔一樣嘅。佢係冇加任何嘢喺裏邊嘅，所以咧蒸起身會有少乾，咁但係咧因為有肉汁啊，佢係唔似平時我哋食到牛丸咁樣咬開咧，裏邊係會散開嘅，佢係冇嘅，好謹慎嘅。呢度食嘢咧就要注意呢樣事情咯。如果你好似我咁想坐戶外嘅話，會熱啲㗎，只有風扇，咁啊裏邊係有冷氣嘅。但晏咗咧，裏邊可能冇位，咁啊睇你點選擇。第二，坐喺戶外咧，你可能係會同後邊嗰個叔叔佢會頂到你嘅。嗰邊咧又睇住啲同學仔翻學啦，阿婆婆啊帶小朋友翻學，啲中學生咧一早啊要翻學，而家差唔多7點㗎啦。至於我咧就喺度飲早茶咯，好過癮嘅。嗰啲同學仔咧都喺度買早餐嘅，佢有手揸餅嘅。嗰度係唔知食咩嘅，嗰度最多人嘅咯。豆腐花我見到，再前少少咧仲有雞蛋煎餅添。至於我咧就試下鳳爪啊，咁佢唔係嗰啲大酒樓炸嗰啲鳳爪，佢係會有少少炸得唔係幾透。我上次食過，唔知今次會點。至於個鳳爪咧，就正如我之後所講嘅。佢唔算係炸得好透嘅，唔係嗰啲炸到脫晒骨嗰種，係要你慢慢食咧先食得到佢係鳳爪嚟嘅。咁至於個調味咧，亦都唔會係好一汪油喺下邊啦，味道係比較淡嘅喎。咁佢哋呢度咧啲嘢食咧都係唔會話好多食品加工劑令到佢冇咗食物嘅原味。佢可能口感唔算話勁好，唔係話嗰種。咬落去入口即化冇啊！有一個牛丸篤落去咧，好似真係篤落個牛肉度咁嘅嚇。但係咧呢啲嘢原汁原味，唔係又點會有咁多老街坊嚟食啊？係嘛？阿叔食得幾開心，聽講話咧食咗幾廿年嘅，唔係啊，我講嘅咋嚇。飽飽，大家睇上嚟覺得點樣？至於你話嗰啲味道係咪精彩到不得之了咧？
其實唔係嘅嚇，尤其個鳳爪，我最唔滿意就係個鳳爪，即係炸得唔係好透嘅。咁但係咧，你話要感受當地人嘅生活，咪一定係揀呢個地方噶啦。飲下早茶，睇住嗰啲同學仔翻學啦。原來喺呢個附近咧，足足有4間學校㗎，又有貓仔賣啦，3隻㗎，好細隻啊，搞笑。啲捉老鼠嘅。好，講翻先頭嗰度啊，最尾埋單係23蚊嘅。咁其實我係唔知道邊一碟係幾多錢嘅，23蚊，好奇怪個數啊！可能有1蚊茶位啩，我唔知。嚟我就會繼續慢慢行，我會去前邊一個市場買少少餸先。咁啊買完之後咧，我會擺翻去架車度。咁啊然之後咧，繼續後邊嘅行程嘅。喺我啱先飲茶嗰度咧，要翻去酒店行路，慢慢行，大概10分鐘左右到啦。呢個地方咧就喺水東街尾嘅啫。咁琴晚咧，如果唔係我太肚餓，我會再多少少時間選擇咧，我應該就會嚟呢度食嘢嘅。咁啊呢度叫海鮮街。至於我就要去前邊嘅市場買少少餸先。大家睇下知啦，阿姨拎住啲餸出嚟啦，係咪？講到咧，我同老婆外出去外邊，咁一路去外邊然之後咧會去買餸嘅。咁應該係一係就係從呢度開始，係從惠州開始，唔係一係從呢度開始，係從肇慶開始，我已經唔係好記得啦。咁總之咧嚟到呢度見到啲菜又幾平喎，又有開車，咁點解唔買啲啫？就係咁啦。咁其實咧講嚟講去咧，其實一個原因就係懶嘅啫嚇。再嚟咧，另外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出到嚟外邊啊嚇，有啲菜咧係幾平㗎，咁但係要識睇咯。如好似上一次咧，我哋去大堂買餸嗰陣咧，嗰個阿姨賣海鮮，嗰個阿姨咪講咧，我哋話咧嗰個佢賣嗰啲海鮮啊，仲平過我哋喺陽江啊。咁佢話係㗎，出處不如聚處啊嘛，所以要識睇。至於我面前呢個市場咧，就係咁嘅，佢有室外部分嘅，有室內部分。咁咧室內部分咧喺前邊嘅，咁啊我哋先行下戶外呢部分先。但係睇上去唔算話勁熱鬧嗰種喎，冇話去到譬如話江門啊、東莞啊嗰啲咁熱鬧嘅感覺嘅。再嚟呢度有寫住，我已經見到幾檔嘅。當時咧我都覺得奇怪，橫瀝乜唔係喺東莞嘅咩？應該佢講嘅係惠州呢邊嘅橫瀝嘅。仲有呢個就係當地人嘅早餐店啦。咁至於我咧就入去室內市場買少少餸，咁我就唔會買好多，蔬菜為主咯。首先咧，一嚟到我見到一堆嘅菜檔，冇明碼實價。尤其我呢啲樣咧，埋到去咧，一定係作我一筆㗎嚇，即係開到高一高價錢咁，有好多老闆都係咁樣，我見過㗎啦。咁啊，所以咧，我係唔會買嘅。咧有明碼實價嗰啲，我寧願佢貴少少都冇問題。不過好多人都話明碼實價嗰啲咧，寫住咧，但係個稱可能冇咁準咯。咁啊，見仁見智啦。但我寧願係寫住價錢嘅。咁啊，再嚟啊，呢邊咧就賣牛肉嘅，後邊就賣豬肉嘅，咁樣噶嘛。咁啊，嗰邊就賣雞嘅。我去睇下啲牛肉，好似幾靚啊嚇！有冇寫價錢啊？有啊，牛腩34寫住啦。咁啊，呢度牛肉34可以啊，因為我係有開車有帶冰塊嚟嘅。咁啊，而家啲牛肉平咗好多咧，咁我係可以買啲翻去嘅嚇。下邊嗰啲係牛腩嚟嘅，我就唔買牛腩啦，肥嗰啲。阿姨就揀翻啲肥嗰啲出嚟啦。我要1斤零左右嘅牛肉咯。話靚女啊，帶小朋友翻學仲不忘買翻啲牛腩翻去煮俾小朋友食添。呢度啊真多豬肉賣喎嚇，牛肉檔反而先頭有一檔啊，前邊有一檔。咁我買咗呢嚿牛肉啦，31蚊㗎，自己翻去切。
都多喎，同埋咧，因為始終呢個東江邊啊，咁啊都係會有河鮮，但係因為東江係水流咧係會急啲嘅，咁所以咧佢又唔似話我哋去到西江某啲地方，譬如三水嗰啲咧咁容易打到水產啊淡水魚上嚟嘅，所以就會少啲咁多。基本上咧，我行過晒啦，真係見唔到有明碼實價嘅菜檔喎。啲菜翻去咧係唔得嘅。超市前邊呢度有超市啦，都係算啦。咁我出去再買啲鹹雞，然之後頂硬上睇下問下啲菜價係點。喺市場邊咧又見到幾個菜檔嘅。咁啊呢啲都係冇明碼實價㗎嚇，但係咧就通常會比市場裏邊嗰啲咧會冇咁亂咁開價啦嚇。呢度咧個超市啊就係先頭我哋睇見嗰個咧，咁又有菜賣㗎啦，明碼實價係咪？但係佢嘅選擇咧就並不太多。生菜2蚊3毫8咧，油麥菜3蚊咧，其實都唔平嘅。3塊100多。通菜幾錢啊？通菜哦，可以，要1斤到啊，老細，你幫我執啦，係幾錢把？打番嘅嘢吧，1斤3蚊1斤。3蚊斤，買咗2棵菜7蚊，呢啲咪老實咯。同埋我見到啲荔枝，不過真係唔敢食咁多，10蚊1斤嘅。當地人咧都唔會話好有戒心啊，睇見你拍攝就唔得㗎，冇啊。先頭咧賣菜嘅老細又問我啊，呢部咩機嚟㗎？你係做乜嘢㗎？咁幾歡樂嘅，幾歡樂嘅。確實咧，呢個市場真係冇之前咁熱鬧喎。之前不過可能因為當時咧係疫情啊，唔係室內咧有好多市場咧入去啊，又話要驗核酸，又話要這樣那樣。咁當時咧戶外部分呢部分咧係好熱鬧㗎，即係行唔過嗰種㗎。咁啊時至今日咧就差啲啦嚇，呢度有。我要一斤，看一下嚇。哦，咧我就已經買齊啦。咁我打算前邊好似仲有一檔賣鹹雞嘅，唔知買唔買到啦？買到啊，買半隻翻去俾佢老婆試下啦。咁啊上到車我先至同大家講我買咗啲咩，買咗好多啊，仲有黃皮添。我又翻到嚟呢個路口啊，即係水東街呢度個街尾咧。咁咧喺前邊咧仲有一個鹹雞檔嘅，賣鹹雞嘅。上一次嚟咧，老婆啊睇見你已經係心喐喐想買㗎啦。咁啊，今次啊買半隻或者1/4啦。咁啊翻去睇下半隻啦，唔好1/4啦嚇。除非佢好貴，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叫惠東隨記客家鹹雞。咁但係佢咧就冇寫幾錢嘅。阿老細咧呢個前邊呢位咧買咗2隻，203蚊，咁即係平均應該係半隻就50蚊左右啦嚇。睇我嘅戰利品啦，因為冇地方啊，唔打開嘅。呢個咧客家鹹雞，咁啊32蚊1斤。呢度咧就使咗半隻啦，使咗55蚊，咁係靚嘅。老闆咧就話新鮮㗎，唔會唔新鮮㗎。而且咧非常幸運地咧，就係有個靚女咧都同我一齊買嘅。啱有個靚女同我一齊買，我哋就要求佢要一半，我要一半咁樣嘅，咪就好咯，夠新鮮啊嘛。另外有啲鹹雞咧，佢係會攞一種黃色嘅醃料，咁但係當然啦，嗰啲係食得嘅，但係咧最好都係唔好，應該叫黃梔子粉啊，大概咁上下點寫，其實我都唔知啊。老婆講過嘅，佢會令到咧個皮特別黃㗎，咁佢呢個咧就唔會嘅，就係呢一袋黃皮啦。
咁啊黃皮咧，雞心黃皮嚟嘅，佢同我哋見到平嗰啲唔同啊，平有啲賣2蚊、3蚊都有啊。嗰種睇上去咧好似透明咁噶，呢種咧係唔會嘅。咁啊個雞賣得貴啲，係7蚊一斤雞心黃皮。係咧就係呢袋肉丸啦。咁啊我咧就話要1斤啊，老細啊好客嘅，真係俾夠1斤，係隻啲咁多都唔會多嘅。咁啊23蚊一斤，叫咩咧？橫瀝肉丸，細細粒呢種嘅。細細粒㗎喎嚇，一路去市場嘅路上咧，見到3間都係寫橫瀝乜乜乜店乜乜乜店啊，譬如話肉丸店啊、橫瀝腸粉啊咁呢啲，我就奇怪咁東莞橫瀝開到嚟呢度咁中意食啊，點會開3間㗎？係咪先？咁其實唔係嘅，買呢個肉丸嘅時候咧，我問下老闆，老闆啊係咪惠州呢度咧都有橫瀝㗎？佢話係啊，附近嚟嘅就係咁，咁啊知道啦。咧就買咗一大袋嘅，超多嘢，仲買咗菜啊！喺賣肉丸嗰檔老闆嗰度啊，咁啊又買咗菜嘅，啊唔係買黃皮嗰檔個老闆度又買咗菜，咁啊7蚊幾好啊！係咪同一檔我都唔記得啦嚇。總之就7蚊啦，2斤足有番薯葉啦，同埋通菜嘅。頭我就行裏邊嗰度，咁啊過去食早餐㗎啦嚇，早餐店就喺鏡頭嘅後邊嘅啫。咁依家咧我就行另外一條路，呢條路咧係大啲嘅，多啲人行嘅。咁啊再嚟啊，呢度又有大排檔嘅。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8點啊，7點42分啦嚇，好多人咧就趕住翻工嘅時候，應該晏啲可能會仲再熱鬧啲嘅。惠州呢度咧，尤其惠城區啊嚇，絕對唔係我哋想象中嗰種咧，始終都係城區，好農村啊，又或者好落後嗰種感覺嘅。咁啊，雖然你話同深圳啊、廣州比咁就有啲差距嘅嚇，喺城建啊各方面。咁但係咧因為佢哋教育係真係好好嘅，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好多後生仔咧，其實都係好有禮貌啦。同埋唔係好野蠻嗰種嘅，包括即使係長輩，有啲上咗年紀嘅叔叔，可能冇咁注重禮儀啦嚇，都唔會嘅，因為始終係教育，所以教育係好緊要嘅。後生嗰啲都係玩啊，但係對人係有禮貌嘅，就唔會話你廣州人咁嗰啲咧係冇嘅。咁當然啦，電動自行車就肯定都會有嘅啦。但係咧，即係電動自行車咧，即係你開過一次咧，你就知道有幾爽㗎啦。我琴日開過喺河源，真係好爽嘅。咁咧開完之後咧就會上癮㗎啦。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交通咧都唔算話太瘋狂㗎，啲人開車。同之前我哋去過幾個城市一樣啊，開平啦，琴日喺嘅河源啦，呢度都係嘅。都係好有趣嘅一個共通點咧，就係佢個市中心係會有好多河流啊，又或者湖泊嘅。上次去開平就係啦，幾多橋啊，係咪？咁但係嗰度交通就真係混亂咗少少啦。惠州呢度咧，亦都係既有東江啦嚇，亦都會有西湖啦。咁佢亦都係行下有一條橋，而且嗰啲橋咧就唔係話好長啊，即係人步行咧都過得到嗰種嘅。咁我梗係唔知道喺國內會唔會仲有其他地方係有咁多河流橫穿咧？我知得到嘅武漢都係咁嘅嚇，但武漢啲橋咧就長好多嘅。呢度咧就係老城區啦。其實一路咧我都係想揾下地產中介鋪嘅，可惜揾唔到咯。咁同埋因為樹木夠多啊，所以咧係會見到有好多嗰啲早餐檔嘅，就喺路邊嘅啦，對面又有一個啦嚇。越強石磨腸粉，睇起身好，不過我廣州人嚟到呢度食腸粉就算罷啦嚇。惠州咧路邊停車咧都唔算話勁平啦，咁但係佢係個上限唔貴咯。嗱，首先咧第1個鐘頭係5蚊，咁啊30分鐘免費，第1個鐘頭5蚊，然之後咧斷15分鐘1蚊半加上去。不過咧有個好處咧就係40蚊。24小時，佢唔係話好似按自然日咁24小時喎，佢係連續嘅喎嚇，因為我嘅車停咗喺嗰度咧，咁我停嗰個位置係30蚊嘅一日啊，24小時唔好講一日，咁擺喺嗰度好啊，可以啊，因為我見過一啲私人停車場咧減收60蚊㗎，
咁呢啲係好啲嘅。但係即係講明，其實佢停車都唔平咯嚇。惠州呢度咧係最多住嘅客家人，咁啊客家美食都多啊。如果假設先啦，你係一個客家人，由細都係食客家菜大嘅，咁如果係非要揀一個地方嚟退休嘅話，我認為咧惠州呢度係唔錯嘅機會，有現代化嘅事物啦，大商場啊，唔會冇嘅，唔會話你想買個手提電話，仲要捐窿捐罅，然之後揾嗰啲不知名嘅代理商，係冇可能嘅啊！又會有咖啡店啦，除此之外咧，仲會有一啲應該叫咩獨立嘅咖啡店啦，即係佢唔係連鎖式經營，係嗰啲後生仔開，又會有傳統嘅早餐嘅喎啊！嗰啲我哋今朝飲茶嗰啲咧，阿叔叔啊，同你一齊喺後邊食早餐嗰種咯。嘢咧又會有好多水啦、湖啊、依江嘅宜居啦，好舒服㗎。係時候講下樓價啦。咁首先咧，佢就分咗兩種，我哋而家睇到嘅二手房。咁二手房咧就唔係對面嗰啲好殘好舊咧，嗱，譬如面前呢啲啊，我就唔係講呢啲嘅，而係咧將鏡頭擰過嚟呢邊呢一種嘅。咁呢一種咧，我哋就見到啦嚇，佢嘅標價咧係接近1萬係啦。咁而家樓市低迷係眾所周知嘅原因，所以咧會係仲有價講，但係我諗10% 就已經係極限嚟㗎啦。咁1萬蚊一平方米啦。喺我經常會睇樓價呢個 app 裏邊咧，咁啊嗱，比上月又下降咗啦。咁啊呢度寫得下降咁少咧，其實係仲下降得更多㗎。咁啊仲有好多啦，大多數咧都要過百萬㗎，有啲細啲嘅就81萬咯。而咧我哋真係好少會見到嗰啲好舊嗰啲屋啊。即係我啱先，我哋廣州所講叫老破小，即係龍津路嗰啲啦。咩叫老破小咧？首先樓齡大就叫老，破咧就係佢好殘好舊㗎啦。翻新亦都冇乜價值嗰種咧。咁但係你話唔住得人咩又住得嘅喎？小就係佢面積好細，即係可能得10零20平方。即係如果香港就200尺不到嗰啲咧嚇。小似上邊呢啲，可能比上邊呢啲仲要舊嘅屋咯。至於新嘅樓盤咧，就係咁嘅。譬如話呢個惠城區在售，佢寫在售應該係已經係可以攞到房產證㗎啦，13000蚊一平方米嘅。嗱，下邊呢個就平少少啦。德龍悅府係嘛？呢個咁平嘅咧8000蚊啫喎。呢個要全個二啊嚇，太平嘅話。咁啊，仲有仲海區呢啲咧，其實就已經係好遠好遠嘅啦。嗱，惠城區呢啲大牌子嘅樓盤咧，都要11500蚊啊。基本上大概大家就知道喺惠州呢度嘅樓價啦。咁睇嚟二手樓業主壓力都幾大喎嚇。因為其實仲有幾個原因，因為就除非佢好等錢使，即係等到唔得㗎啦，聽日就要使㗎啦，急住急售嗰啲生意慘淡。如果唔係咧，二手同一手嘅價錢差得唔係太遠咧，佢冇必要賣。又或者想買嘅人，即係譬如我想買間屋咁，就喺惠州，喂，一手咁嘅價錢我都買一手啦，係咪先？除非佢有問題咯，嗰個樓盤咁啊，所以就要睇清楚咯。咁如果有啲已經有人入住嘅，咁啊唔怕㗎啦嘛，係咪先？你係全新發售嘅，咁啊小心啲咯。呢度就係惠州市第2中學嘅。其實喺呢幅牆後邊咧，就係先頭我哋去食早餐嘅地方。晨早過嚟啊，散下步，運動下，有益身心啊，係咪？咁啊，而家咧我就真係要翻去架車度啦。咁啊，行得七七八八。我咧該運動嘅亦都運動完啦。即係出咗一身汗。然之後餸亦都買齊啦。咁我會將啲嘢擺翻上車，稍作休息一下咧，我就會過去城軌站嗰度帶大家睇下嘅。睇下究竟如果喺嗰度出嚟遊玩，咁究竟係點咧？如果喺廣州過嚟，譬如話番禺咁樣過到嚟，大概又需要用幾多時間咧？等陣見。
翻嚟我架車呢度啦，擺低啲餸先。次咧我帶嚟呢個保溫箱咧係再大啲，咁下邊咧有好多梳打水啊、礦泉水咁嘅，咁啊都仲凍凍地啊嚇。不過咧就冇之前佢老婆攞嚟嗰啲咁凍咯。肉類呢啲咧就全部都要攞啲冰住佢先得嘅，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變質。咁但係咧就都要綁好佢咯。呢啲咧就唔使嘅，真係好新鮮啊！呢個番薯葉，阿老闆娘咧話：我啲樹葉好靚㗎，咁係幾好㗎嚇。車咧就咁樣停喺路邊㗎啦。至於前邊呢個咧就係我琴日所提及嘅中山紀念堂啊，中山公園啊。咁隔離呢度咧都有早餐食嘅喎，食得好開心喎。亦都唔係話淨係遊客啊，又或者當地人食喎，都有嘅噃。咁啊，前邊呢度中山居園既然都嚟到啦，咁啊，你去望兩眼都好啊。咁佢唔係好大嘅，同埋咧，而家呢個時間都仲未開門。嗱，前邊睇嘅中山紀念堂，咁各位翻到嚟之後咧，你話咁啱經過附近，咪入嚟望望，其實都不妨啊。喺前邊咧係有路過翻去，我哋琴日咧經過話嗰個大概係城牆嗰個位置嘅。依家咧就好多當地人咧，叔叔阿姨啊、退休工人啊，咁喺度健身做運動咯。咁點解會呢個時間入嚟咧？梗係晨運啊嘛。點解要晨運咧？其實就係因為朝頭早冇咁熱嘅啫，係啦。該睇都睇過啦嚇，大家以後翻嚟遊玩，其實惠州係幾好嘅，好多地方你都景點都唔使錢嘅，真係嚇。有錢啊嘛，係咪先？咁啊變咗市政咪唔使錢咯。咁我會先翻酒店先，因為點解咧？因為我手提電話冇晒電啊，咁啊翻去叉電，大概9點鐘到啦，咁啊再過去睇埋城軌嗰度，咁咧就出發下一個行程就過去博羅嗰度噶啦。各位觀眾，而家差唔多10點啦，咁啊我喺酒店小休咗一輪之後咧，又出動咯噃。咁話説咧，城軌啊，我大家咪上次帶大家去過東莞嗰度嘅，咪食咗燒鵝嘅。咁城軌咧其實已經開到嚟惠州呢度嘅啦，係咪好似個地鐵站咁咧？係可以一路坐到翻番禺嘅咩？惠州旅遊業已經係好發達㗎啦，因為有惠州西湖啊嘛。自從開埋呢個城軌之後咧，我相信更為方便啊！一據說咧喺呢度啊，仲可以坐到去巽寮灣嘅。咁啊最初我都以為咁諗，哇！巽寮灣大家知唔知係咩？即係海島嗰啲咁誇張，其實唔係嘅。喺嗰度出嚟咧，仲要1個鐘頭係打車嘅，咁樣嘅。係即便如此都好啦，大家咧因為開咗呢個西湖城軌站啊，亦都出行多咗一個選擇嘅。依家我就帶大家睇下，但係正如之前所講啊，城軌咧佢就唔係高鐵，佢係會好慢同埋好慢嘅，係適合乜嘢咧？係適合你慢慢玩嘅。咁最佳嘅辦法咧，因為下一個城市啊就係翻去東莞嘅，咁啊翻去東莞常平啊，咁啊各種都得嘅。如果你係我都要翻嚟番禺，咁咧價格都唔平嘅喎，78蚊，價格唔平都算啦。時間咧需要好耐啊，足2個鐘頭啊！呢度咧就係城軌站啦，咁啊再科普一下咩係城軌咧？城軌咧就喺地鐵同埋高鐵中間嘅一樣嘢嚟嘅。嗱，地鐵咧就唔會話有設時間噶嘛，即係你嚟到有位有車你係上嘅，有位你係坐㗎啦，係咪？咁啊高鐵咧就係你買咗飛先至俾入嘅。城軌咧就唔同嘅，城軌咧只要佢冇滿座，呢個機會係好微㗎嚇，滿座喎，只要唔會咧，咁你就可以入得到嚟㗎啦。咁啊前邊就買飛嘅，咁喺喺呢度咧嗱，上邊好清晰寫晒價錢啦。咁如果要去東莞啦常平南樟木頭，咁啊價格平咯。各位觀眾咧想我坐高鐵喎，咁點辦咧？常平南、常平東係嘛？常平火車站
咁就假設我哋而家要翻去香港西九龍咁先算啦嚇。常平火車站坐火車高鐵啊，咁咧喺香港出發去常平，咁咧53分鐘咁就到嘅，咁啊132蚊嘅。先唔計等車時間，假設我而家我就要去香港西九龍，咁喺呢度咧，究竟要使幾多錢，同埋點樣買飛？然之後大概用幾多時間咧？睇下啦。先，如果喺常平站去到香港西九龍咧，係有咁多班次嘅，咁大概時間都係1個鐘頭左右啦。價格就固定咗㗎啦，132蚊。咁我假設11點45分呢班車啊。咁咧，即使話我2點鐘就可以到西九龍啦。咁究竟我12點45分趕唔趕得切咧？因為咧10點43分嗰班咧有啲趕啦，因為真係幾趕嘅嚇，真係未必得嘅。咁咧我就揀購票，購票，咁啊確定，請在左側選擇到達車站。就常平南，咁就得㗎啦。撳完之後咧，就撳下一步，咁啊揀今日啦，好簡單嘅呢個選擇班次佢跳咗出嚟啦。咁我哋揀最快呢個，咁啊仲有10分鐘就開車，就要趕少少啦。咁如果你話我趕唔切驚喎，咁你咪10點32分啦。其實咧有一個竅門教下大家嘅，就係點咧？你先揀後邊嘅班次，10點32分，你唔會趕唔切噶嘛。揀咗之後咧，你就入站。佢俾你入咪入咯，唔俾咪唔入咯，係咪先？係俾啊，講清楚先，因為我試過啦。呢啲車飛咧，你喺時間段咧，你係唔需要揀啊！我哋要揀呢班車，佢先開門，唔似高鐵，佢似地鐵㗎。咁咧，我建議揀呢一個，揀完之後咧，就11點18分就會到㗎啦。揀完之後咧，咁你咪拍你個身份證，又或者港澳通行證上去，咁就得㗎啦。之後咧，如果實在嗰部機唔得，因為我真係未試過啊，我都係睇資料講話港澳通行證係可以嘅，真係唔得，咁你咪售票窗口買飛咯，係咪先？而且咧，工作人員一定會話到俾你聽，趕唔趕得切㗎。好似呢位先生咁咧，佢想買12分鐘嗰班車咧，工作人員已經同佢講緊話，你係趕唔切㗎，唔好搏㗎，咁咪唔搏咯。講緊普通話，大家應該聽唔到嘅，大概意思就係話叫呢位客人，好似我先頭所講啊。你買後一班，買咗之後咧，咁樣然之後咧就再去嚟搏下睇下坐唔坐到前邊嗰班，即係早嗰班啊咁咯。咁啊好啦，假設我而家就已經去到常平火車站啦嚇，我依家喺西湖東就坐呢班10點32分嘅班車，11點18分已經到咗常平南咯喎。我而家就喺常平南，假設啊。28間非常充裕咧，我就可以揀12點45分呢一班車，慢慢坐翻去香港西九龍。咁啊，大家見到啊，2等有票，1等9張，咁就肯定係好穩陣嘅啦。呢啲咧就同城軌唔同啊，城軌咧你買後少少嘅，趕唔切買一班啦，係咪先？再唔係咧，好似我上次咁，不過香港觀眾可能未必會做得到啊嚇。你下載一個 app 咧，叫做羊城通啊。咁就可以入到咗站，不過要做實名認證。如果你好麻煩啊，我都唔識嘅點撳啫，咁你咪喺櫃位買飛咯。如果唔係嘅話咧，好似我呢種咁咧，我上次已經做咗實名認證啦。你一拍佢就要俾你入㗎啦，佢唔可以話你趕下一班咧，佢冇得咁樣建議嘅。咁你入到個車嚟，咁俾你上咯，係咪先？咁你話會唔會冇位啊？咁除非係極繁忙時段，你係可以冇位嘅，而且講清楚城軌係不設劃位嘅。咁啊，只要即係好似坐地鐵咁上到去，前邊嗰個靚仔年輕人話：叔叔你年紀好大，唔會讓俾你㗎啦，唔讓俾你，咁啊唔讓俾你㗎啦，咁就係咁嘅啫，就唔同高鐵。高鐵咧，你係揸住張飛上邊寫住嘅座位號，有人坐住，你可以請佢起身再請極都請唔俾你，叫乘警嚟都仲得嘅，係啦。呢個咧就係城軌同埋高鐵有所不同嘅地方啦。使200蚊不到，我哋就可以翻得到人民幣啊，翻得到香港西九龍啦。咁而且咧有個好處係咩咧？嗱，點解我哋要坐啲軌道交通咧？就係
你唔使話走出去個火車站，然之後望下嗰個巴士，嗰個巴士好似嗰個站名，個站名你又唔係好識，好似我啲成個記錯名，元廟寺、妙蓮寺、妙妙觀、妙圓觀咧，亂七八糟嘅，去錯地方，東南西北吊鬼轉晒嘅，咁咪鬧交咯嘛！呢站你係好容易記得到嘅嚇，乜常平南、常平東，記住咪係啦，係咪先？咁都記唔到冇計，咪坐多個站啦。你假設啦，調翻轉頭啦，我哋喺香港翻到嚟啊，哇！就嚟到西湖一出嚟已經係望到咁樣樣噶啦，係咪好心曠神怡啊？前邊叔叔阿姨仲喺度跳緊交誼舞添，幾寫意啊嚇！如果你好有精力嘅，同你嘅老伴回憶一下童年嘅年輕時候嘅快樂，喺度划艇仔又得，不過咧有啲曬啊，小心啲。將鏡頭一擰過嚟呢邊咧，又有酒店。再往前行少少就係步行街，雖然個步行街一啲興致都冇咁，但行下都冇妨啊，唔使錢嘅係咪先？咁行完步行街就翻到我住嗰個酒店啦。至於遊船咧，價格係比較貴啊，琴日都同大家睇過200蚊1小時。再嚟喺呢度仲有大商場啦，麗日商場啦，就係我琴日喺河源啊，咁咪最後嗰個去沙巴嗰度咧飲嘢啊，咁啊嗰個商場同一個集團嚟嘅，喺城軌站出嚟，大概用2個鐘頭左右咧，連埋等車3個鐘頭。咁啊，因為要睇視乎你訂咗邊班車，個時間鹹唔鹹接得啱㗎。唔好揀太緊，亦都唔好揀太鬆。如果好似我先頭嗰個選擇咧，個時間中間等車時間確實係有啲耐，你揀翻啲時間冇咁耐咪得啦。出到嚟之後又喺度慢慢喺西湖邊漫步，咁啊有樹蔭底曬下太陽，對身體都好啊。呢啲人唔會曬親，但係咧，個人咧出翻少少汗咧，對身體係好有好處嘅。你話覺得行到熱啦，咦好辛苦啊！佢係39度，而家唔行啊。對面又有星巴克，裏邊凍到雪櫃咁。喺惠州啊嘅公共交通咧係比較好嘅，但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我喺路上係一部共享單車都見到，電動自行車係有啊，共享單車、共享電動自行車都係冇嘅。咁所以咧，你可以選擇坐巴士。咁但係細節咧，我就唔逐一同大家講啦嚇。就算我今次咧，我都係打車多。其實講嚟講去就係懶嘅，行都係冇問題嘅。咁啊，仲有嗱呢度有大家樂啦，係咪？咁啊，再嚟斜對面呢度咧係有個博物館嘅。呢度仲翻香港添啊！呢度係有個博物館嘅。咁佢係大概個名我全名唔係好記得啦。總之係紀念喺東江戰役嘅陣亡嘅將士嘅紀念館嚟嘅。喺呢度呢條走廊咧，我覺得真係要行下。咁佢係行車嘅，咁但係咧行人嘅時候咧就要注意啦。哇，幾舒服！喺城軌站一出嚟，如果你行李唔多，孭住個背囊喺呢度一路行一路行，都唔好理佢最尾會行得到邊啊！你喺香港應該揾唔到呢啲風景㗎吧嚇？遠望下西湖嘅風景，咁啊一路行咧，前邊又有酒店，行到攰，咁你又想，我揀間酒店住下，亦都唔係太貴。中心咧通常除咗國企嗰啲上次住過西湖賓館咧嗰啲以外咧，其實通常5星級酒店都係500蚊左右啦。咁如果冇5星級，但係都係用5星級嘅標準嚟設計嘅酒店咧，大概就205蚊左右啦。咁如果好似我琴晚嗰啲咁樣嘅民宿嘅話咧，就要比較碰運氣，又或者佢會有啲硬傷，即係好似我住嗰個咁咧，即係佢係好嘈嘅，你接受唔到嘈嘅。咁啊，梗係唔得啦，係咪先？你咪揀翻嗰啲5星級酒店啊，或者200零蚊嗰啲酒店住咯。民宿咧就會有硬傷嘅。至於點解我受得了咧，就係我唔怕嘈嘅啫。喺鏡頭正前方左面白色呢棟建築物咧，就係西湖賓館，咁啊國企嚟嘅。之前咧疫情嗰陣啊，就去過呢度 book 咗呢個酒店，咁啊諗住喺度住嘅。當時咧就好多不愉快事情，咁但係到而家咧就冇㗎啦。不過始終都係國企啦嚇，咁大家明㗎啦。即係有時候有啲事情佢可能冇嗰啲其他5星級酒店做得咁好咯。嗰度應該叫惠州賓館，而唔係西湖賓館嚇。左手邊呢個。
話唔想住呢啲咁舊嘅酒店，嗱呢度又有叫西湖里酒店，咁啊下邊咧嗱仲有飲茶㗎，大家想唔想知道幾錢啊？呢度咧，我覺得即係我未住過啊，但係即係憑經驗嘅性價比應該都好高㗎嚇，就係呢個啦，冇早餐279，而家即刻 book 279有早餐，兩份嘅話336，梗係唔要早餐啦，係咪？就係呢個啦。樓下呢度咧又有得飲茶嘅，叫裝修啊，好新淨啊，隔離仲有個立體停車場添。你繼續往前行。大概係紅綠燈嗰個位置咧，大家睇唔睇到？就係我同老婆上次嚟惠州咧，就住嗰個酒店啦，即係喺西湖惠州賓館唔俾我哋住啊，係都要揀過嘅酒店咧，就隔離嗰個幾好嘅都。咁啊價錢咧就係咁樣嘅。207蚊標準雙床房啊，咁啊不能同當時疫情價比㗎嚇，唔得㗎。又或者豪華雙人間242蚊，咁咧佢嗰個咧酒店咧個老闆咧係做珠寶嘅，好搞笑嘅係啊，樓下就珠寶店嚟嘅，咁咧喺嗰度行過去城軌站，大家睇唔睇到有幾個人行下嗰度咧出嚟？嗰度就係城軌站。之後咧喺我個左手邊，即係佢嗰個我話珠寶酒店，上次同老婆住嗰個民宿嘅對面就係西湖嘅門口啦。冇錯，就係呢度啦，有條龍呢度咧就係西湖嘅入口啦。各位觀眾，如果你有時間，甚至可能你得1日嘅時間嘅話，其實都可以嘗試下翻嚟惠州玩1日嘅。晏晝開始坐車，咁啊翻到嚟，咁啊入住酒店咯，係咪？咁啊入住酒店咯，嚟到先 book 都未遲啦，咁多。又玩完西湖，蛙完艇仔，食完客家菜，去到第2日大概中午到啦嚇。咁咧睇下你仲有冇精力，會唔會意猶未盡？因為咧城軌呢樣嘢好啊，隨時行都得嘅，唔似話你買機票定時定候，係嘛？嗱，今集咧亦都先到呢度為止先。咁我翻去酒店執好嘢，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我就會帶大家去到博羅嘅。咁咧去嗰度食客家菜。咁因為咧食完呢餐咧，我就翻廣州㗎啦。咁所以咧，第一我亦都唔想搞到咁晏。第二咧，今朝咧早餐我係好早食嘅，所以而家咧胃容量係足夠嘅。咁我就會叫多啲嘢食。咁啊，下集見啦！呢度咧面前就係步行街啦。冇錯，呢度就係步行街。各位觀眾記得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同埋記得幫我點個 like 嘅。步行街行下就算啦嚇，冇嘢買嘅。